同一座大廈，有幸又不幸。冇嘢，咁租客亦都係好安樂咁樣住喺度。咁頭先問過租客啦，佢本身係歐洲人啦，咁佢涉事當日咧就係地震當刻咧，佢都喺單位入邊 home working 緊嘅，咁即刻就係逃生啦。咁當晚佢就已經係搬翻單位啦。Next day 佢都仲有少少擔心嘅，但係跟住佢已經覺得係冇嘢。不同嘅單位有不同嘅遭遇，呢位嘅業主咧單位損耗就明顯好多啦，租客咧亦都有少少驚慌，決定搬走。哈利繼續就同我哋嘅團隊一齊去睇睇唔同項目、唔同單位嘅情況。咁都係繼續，因為單位數量都比較多，我哋都係兵分三路嘅。咁今日哈利咧就會同一隊 team 咧就係嚟Orchard House 呢一度，就係 Rama 4 Orchard House 係 St. Siri 嘅 project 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團隊就泊緊車，咁哈利先同大家睇睇項目嘅周圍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如果係純粹係大廈呢度咧，表面就係安好嘅，即係底層呢度啦 ，ground floor 呢度啦，公園嘅設施啊，各樣都係 safe 嘅。咁啊，希望單位就唔會太大問題啦。不過因為好多單位都有租客嘅入邊住啦，因為 Orchard House 確實係好租嘅項目嚟嘅，咁所以咧呢個項目我哋都有好多 report 咧，就係知道個單位本身咧就已經係有一定程度嘅損耗嘅。咁希望今日可以盡快去搞埋 cam。咁今日咧我哋就除咗我哋自己嘅團隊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會有認售嘅專業嘅水威亞咧係嚟嘅，因為而家都講埋嗰個 cam 嘅，我哋會有另外一條片咧講關於個 insurance cam 嘅情況嘅。咁其實去到某一個階段咧，即係需要有專業嘅團隊，即係啲認受性嘅機構嚟去做工作嘅。好，我哋進入咗 Orchard House 嘅現場啦。咁大堂 lobby 就完好無缺嘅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同我呢一隊梁子君都係一隊專業嘅驗樓師啊。咁我哋就準備上單位嗰度咧去研究下，睇下到底單位嘅破損同埋實質嘅情況。咁哈利會拍攝俾大家，盡量去報導翻單位內部實質嘅情況同埋項目嘅情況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入到嚟 Orchard House 嘅其中一個係 one bedroom 嚟嘅。咁我而家喺39樓嘅位置。咁真係感謝主啦。咁首先業主嘅租客，我哋幫佢揾，即係我都好佩服我同事，揾到一個非常之優質嘅租客，乾淨企理有禮貌，亦都allow我哋入嚟訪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嘅同事咧，好仔細咁去睇緊到底有啲咩嘅問題。咁大部分我哋用咗5分鐘時間。用目測嘅情況咧，大部分嘅問題咧都係一啲表面傷痕嚟嘅啫，幾乎係冇嘢。咁租客亦都係好安樂咁樣住喺度。咁頭先問過租客啦，佢本身係歐洲人啦，咁佢涉事當日咧就係地震當刻咧，佢都喺單位入邊 home working 緊嘅，咁即刻就係逃生啦。咁當晚佢就已經係搬翻單位啦。Next day 佢都仲有少少擔心嘅，但係跟住佢已經覺得係冇嘢。佢亦都 appreciate 譬如項目嘅發展商 St. Siri 或者我哋嘅 agent 嘅團隊第一時間去 calm down 佢啦，comfort 佢啦。咁呢啲都係我自己都為我哋嘅團隊做得好而驕傲嘅。咁希望呢個單位問題可以盡快解決。咁因為都幾乎冇問題。咁呢個單位恭喜呢位業主陳生。
哈利就代業主慰問租客啦，咁租客善解人意嘅。咁預算咧呢個單位嘅修葺比較簡單，1個禮拜到就應該完成，當然要再排期啦。咁租客都好願意配合嘅，咁佢亦都可能會利用嗰段時間咧出國旅遊。咁細節大家有待商討啦。出去㗎啦。哦，第5層同樣嘅 layout 1房單位，一樣都係向南嘅。咁呢位業主嘅單位咧損耗就明顯好多啦。喺牆身非主力牆好明顯有斜嘅裂紋啦，天花嘅批盪亦都有剝落，亦都有明顯嘅橫痕嘅。同時都要擒高擒低去貼出位置啦，跟住我哋要再影相，然之後再影相喺系統上面 upload， 另外加上備註，然之後盡快咧去揾報價。咁跟住仲有好多功夫做。其實大家而家見到我哋嘅驗收咧，都只係一個第一步嘅工作，其實仲有好多個 follow up。今次嘅意外咧，確實令到大家嘅工作量咧大大嘅增加。好，咁同樣都係繼續 Orchard House 嘅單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34樓嘅，座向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層呢個單位嘅 condition 咧就冇頭先我哋睇咁好啦。咁就好明顯嘅 cracks 啦，好明顯㗎啦。咁喺廚房邊咧，亦都有好多撲皮嘅。咁但係似乎最嚴重咧就係一啲天花上邊，咁似乎嗰個 crack， 即係當時嘅震動咧就係都幾清晰，係由咁樣震出去嘅。咁門嘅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前後都有 crack 嘅。咁呢個應該係一個比較大嘅維修嚟㗎啦。呢一個單位呢，租客係一位菲律賓女士嚟嘅，咁佢喺度教書啦。咁因為房間嘅情況呢，真係唔算太理想嘅，咁佢自己呢，2日之後呢，就決定要提早完成呢個租約。咁同業主商量緊點樣處理個按金上期。咁單位確實損耗係比較大，咁同時會盡快咧upload 啲相，亦都等租客遷出之後咧，盡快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排期重新做一個修葺嘅工作。有時真係有啲平行宇宙啊！同一座大廈47樓嘅天際會所咧，就一切安好如常，一啲損耗、一啲損壞嘅感覺都冇，所有嘅居民咧都生活如常。好明顯咧，睇到佢哋咧覺得係安全，佢哋會繼續留低，繼續個工作，繼續打機，繼續睇書。Party room 入邊咧，繼續搞緊呢個綠茶班小組咁一齊 party 繼續嘅。Orchard House 嘅會所確實係吸引嘅，唔怪租務好。咁觀景台亦都係理想嘅，不過天台嘅花園咧就暫時未開放。咁落翻8樓嘅泳池層啦，咁泳池係健身房都係如常開放嘅，完好無缺一嘅，切安好。哈利嗰日都幾攰幾熱嘅，其實都幾想即刻跳落去游水，不過工作在先啦。望出去一切都冇問題，地板啊、公共設施啊，全部都係安好嘅。咁去埋健身室睇啦，好明顯一切如常。要操 fit 嘅繼續操 fit。Sansevieria 已經將佢旗下項目嘅安全咧擺晒上網㗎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去 Facebook 去官網調查，亦都要留意管理處嘅指示，盡快安排驗樓、上載損耗相片，同埋安排呢一個報價，準備進行呢個保險嘅索償嘅。曼谷買樓123會站穩崗位，為客人、業主提供及時優質嘅服務。